好需要有人俾啲溫暖我。唔使錢啊，我唔好啊，免費擁抱啊，抱抱啦！我想抱抱。抱咩啫？我都抱1億。我有，我俾你。都話唔好咯，死開啦！唔該你啊，黑黑嘅，放下手啦，入先啦，唔該你啊。唔該你啊。做咩啫？抱一抱啦，唔該你啦。哇！你真係多名市民有冇料？得知名男子從樓灣街頭總公司過20小時，但係最令人食驚同情嘅唔係呢一名客包先生，而呢位俾佢攬實唔放嘅免費擁抱小姐。小姐請問你認唔認識佢㗎？嚇！我係咪上咗電視啊？係啊 ，Chrissy、嘉嘉、蘇花生，你哋快啲蒲頭啦！佢話好對唔住你哋啊，佢知錯啦，你哋快啲翻嚟啦！如果唔係我就去唔到廁所㗎啦，我篤翻啦！你有冇錄埋聲㗎？嗯。錄完啦，冇啦。拜拜 Angel 姐姐，拜拜。Angel。Angel，冇手 Angel。晚歡的親切。佢唱㗎嗰個，好似古巨基，古巨基唱，我唔俾你睇翻字幕。把聲有啲似古巨基。黃子華唱啊！黃子華唱我 OK 喎。你叫我啊 Angel 咧 ？Angel 喺邊啊 ？Angel 咧？我咪 Angel 咯。你叫 Angel。你知唔知 Angel 點解啊？唔知咪冇人講英文名咯。你叫 Devil Peggy Heavy Daddy，OK？Angel 你邊不似 Angel 啫？你叫航空母艦，唔該同我飛去索馬里嗰度趕海度護航啦。